OK， 好唔該。好，神話與占星，今次咧我哋嚟到講土星啦。你可以咁樣講嘅，喺呢一個嘅可以將佢分做係成個太陽系啦，或者傳統占星學入邊咧，我哋可以將所有嘅星咧係分做係三個嘅領域嘅，係啦。咁啊，由呢一個嘅係內行星，係啦，就我哋上次所講之前所講到嘅水星啦、金星啦啊，同埋係火星啦啊，月亮都可以包埋入去嘅啊。咁然後咧天王、海王同埋冥王星咧，就係屬於我哋叫做外行星啊，屬於叫外行星。嗰個對每一個人嘅影響咧，係呢個範圍上咧係有啲唔同嘅啊。咁然後咧喺中間嘅咧就係木星同埋土星。咁所以啦，我哋上次講咗，你可以咁樣理解嘅，我哋上次講嘅木星同今次講嘅土星咧，其實係一 pair 嚟嘅，係啦，其實係一 pair 啊。咁我哋上次講木星就傳統地講都係一粒叫幸運星啦，一粒係吉星啦，咁都係同擴張有關啦，同享受生命有關啦，佢總係能夠令到我哋好樂觀好有保證喺生命上啊。咁但係咧，你可以話土星咧，通常咧就係被理解為另一個極端嘅。咁如果木星係擴張嘅話咧，土星就係收縮啦。木星係講緊你能夠享有無窮無盡咁多嘅資源嘅話，這個嘅土星咧，往往咧就係表現住一種我哋叫做係限制啦，一啲嘅困難啦，甚至乎係會令人失望嘅嘢咯。所以咧，其實喺傳統嘅係占星學嚟講咧，土星係被視為一粒嘅係大空星。OK， 上次講過㗎啦，火星係屬於空星，因為咧通常都係同啲爭執戰鬥有關嘅特別大家要知道，不論係中國傳統還是係西方傳統咧，都係㗎啦。喺以前嘅世界咧，最常係會用呢一啲嘢嘅地方，其實係喺邊度咧？其實就係要嚟處理一啲國家大事即係等於嗰啲即係每年個皇帝會祈求啲風調雨順啦或者係有一個嘅決策爭持不下嘅時候，就叫個係國師嚟幫手嚟到去睇一睇個星象咁樣咁所以你可以知道咧，對於一個係國家對於一個嘅係管治者嚟講，其實最怕係咩？最怕係打仗都喜歡打仗嘅其實一定係暴君嚟嘅即係正常嘅，即係你唔使好好正常嘅管治者就係唔會想打仗嘅。咁所以點解火星係空星咧？你係比較係能夠理解嘅。係咁樣咁所以喺嗰個古時候嘅世界當然啦，真係歷史上係唔係真係咁迷信每事就即係啲好重大嘅政策決定都會用呢個所謂嘅占卜或者用呢一個嘅係星象嚟到去解決咧咁樣。咁呢個真係講歷史，其實好多好有趣嘅故事可以講嘅。但係又係嗰句啦，這個係另一個系列嚟噶譬如你睇《左傳》嘅入邊。春秋左傳即係春秋有三傳啦咁我哋一般叫春秋左氏傳就叫左傳嘅，入面咧係記載咗大量嘅用呢個易經嚟到占卦咁樣嘅係同國事有關嘅，咁然後好精彩嘅咧就係你睇下嗰啲大臣點樣去到解嗰個卦。OK， 咁呢個係我研究易經嘅話係好喜歡睇左傳入面點樣去解卦嘅係好，第一你見功力啦，第二你見歷史啦，然後你可以睇到春秋入面所記載嘅嗰啲種種嘅嘢，呢度話真係這個一定不會是短期內的事來的真的有機會有緣分的話，我第日可以開個課專門講這一樣東西就是講左傳入面的是易經那些故事好像有輸出過是專門講這一樣東西，我都揭過但不太肯定但這個是我都是那句去年還前年我開過門易經早點給DCA班的同學，但是下場是非常慘淡所以對於大家這樣的年齡來到聽易經，我是受那些打擊的，坦白說一下，所以是會影響後人的你聚到班人真的很有興趣的就自己再來問我好啦，咁我哋講翻今日嘅正題。咁咧，這個嘅係土星佢有另外一個名嘅我哋好多時都會講噶啦，喺占星學上面，佢咧就係同業力有關業力有關嘅一粒星嚟嘅咁佢往往係會被經驗為乜嘢咧？佢往往會被經驗為頭先講過少少噶啦，就係限制啦一啲嘅係困難啦
啊、收縮啦、啊、令人係、失望啦、啊、特別係你嗰個嘅，如果係講緊嗰個嘅土星、啊、坐落嗰個嘅宮位嘅話，嗱、啊、喺你嘅個人嘅命盤嘅入邊，佢所坐落嘅嗰一個宮位，嗱、啊、宮位係比星座重要嘅。特別是當你看這些我們叫做出了火星之後的東西，宮位是遠比星座重要的、啊、所以但沒辦法，之前說過的宮位如果你要看得準的話，是真的15分鐘到已經會、啊、我講清楚一點，那個法則其實是怎樣，其實宮位呢你可以說是每兩個小時就會轉一格，即是你當現在是 fit 到凸凸陷，真的切披薩這樣、啊、1到12點是啦，但是呢這塊東西是在動的，OK， 係喐緊，日日都喐緊嘅，而佢嗰個喐嘅速度咧，就係、是、佢每轉一個圈就要24個鐘，係啦，咁即係咁換算為我哋比較容易理解到嘅，就係、是、佢每呢一個嘅係兩個鐘頭就會移動咗一格啦，啊，即係佢完整地移動一格，啊，係需要兩個鐘頭 ，OK， 需要兩個鐘頭，啊，但係咁你話啦，咁喂，咁我兩點同四點，咁係咪兩點正就到四點正先轉咧？咁、那個問題係你個星唔係平均地分配喺嗰條線嘅上面㗎嘛，係咪？即係你嗰粒星唔係擲正喺你十二點個位嗰一度㗎嘛，啊、你嗰粒大家嘅星係散落喺唔同嘅地方㗎嘛。咁譬如啦，你碰啱咁好彩，你其實都唔使好好彩，基本上每人個盤都會有呢啲位嘅，基本上係因為係平均㗎嘛。如果你嗰粒星擲嘅嗰個位係擲喺12:59嗰個位嘅。OK， 啊，即係而家係睇到喺嗰個位啦嚇。咁嘅話咧，其實究竟你係早五分鐘還是係遲五分鐘咧，已經佢會過咗界嘅，明白嘛？啊，即係所以你個時間點解係要準確到以分鐘嚟到計係最理想？你就確保嗰啲踩界位咧。嗱、啊，所以咧，如果我哋真係勉強地要睇宮位，而你真係好唔確定嗰個時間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唯有要做一個嘅犧牲嘅，就係、是、但凡踩界嘅星，我哋就唔睇。因為你一踩界咧，就五分鐘、十五分鐘已經有影響噶啦。啊，咁但係啦，如果你個粒星係都幾正嘅，而你都確定，譬如係嗰兩個鐘頭之內嘅，只不過個分鐘你唔肯定。譬如你肯定係下晝3:00到4:00出世噶啦。啊，問題係3:00幾咧，你就唔係好知咁樣。咁我哋咧就可以做一個，即係你要逐個時間試嘅，係啦。即係譬如我由3:01我試一個盤，3:59我又試一個盤。咁我就睇下有邊啲星係會因為咁樣而去咗第二階嘅，咁嘅話咧，嗰啲咧我哋就全部就當係唔準確，我哋就唔討論佢。OK， 我哋淨係睇準確嘅嗰一啲，係啦。嗱，當然有啲占星占星師咧喺呢啲位咧就會做一樣嘢嘅。嗱，呢個就係去到好高深嘅占星學，就會有唔同嘅做法去處理呢一類型嘅問題啦。有唔同嘅學派啊，有啲人係認為咧係可以從你嘅身體嘅結構係啦，即係譬如你要準確地睇到啊，你嘅第幾宮係啲乜嘢嘅話咧，甚至乎連個度數都可以睇到埋，係啦，因為每個宮就係呢一個嘅係30度啊嘛，係啦，譬如佢話睇你手指幾長啊，啊去到度下即係某啲嘢咧，係能夠完美地反映到出嚟嘅。嗱、啊，有啲人係咁樣信嘅，係啦，特別係中世紀嘅時期，占星學同埋醫學係扣得有一段時間係扣得挨得比較近嘅。OK， 啊，即係其實我哋呢個又係另一門嘅學問嚟㗎啦，即係話喺以前嚟講咧，所有嘢係攬埋一住嘅，啊，即係天文學啦，啊，宗教啦，啊，醫學啦，巫術啦，啊，呢一個嘅有啲嘅科學元素嘅東西，譬如煉金術啦呢啲啦，佢全部係攬埋一嚿嘅，係啦，咁但係係去到我哋叫做現代性嘅一個嘅即係科學革命之後啦嚇，啊越嚟越去到現代社會咧，呢啲嘢咧就越分越清楚，越分越清楚嚇、啊，所以醫學就還醫學，你喺醫學嘅入邊咧絕對唔會聽到有啲宗教性嘅講法嘅嚇、啊，天文學就係天文學，係啦，天文學咧就唔會撈咗啲啊咩水象星座啊咁樣嘅嘢入去嘅啊，你係講緊呢一個嘅係占星就還占星，係啦，就唔會再覺得呢啲係同科學嗰啲有關嘅咁樣嚇，咁、啊、但係大家要知道呢個係好現代嘅結果嚟。在古時候咧，就係、是、所有呢一啲嘅東西都揦埋曬一齊嘅，啊，揦埋曬一齊。咁所以咧，有啲人咧係認為咧係可以從人嘅身體嗰度咧嚟到準確地反映到個宮位。
咁啊，又有另外一啲嘅做法啊，呢個係我自己都做過嘅啊，就係、是、用問你好多問題嘅方式，呢、這個咧叫做星盤校正。如果喺占星學嘅一個嘅專業嚟講嘅話啦嚇、啊，當然要做幾耐或者收平定收貴，睇下你揾邊個做啦啊。咁啊，但係有啲人係認為咧，去回顧翻你一生嘅嗰個嘅嗰個嘅經歷。OK， 特別係你人生嘅入邊發生過嘅某一啲嘅重大嘅事件，係啦，咁然後啦，嗱，你出生時間你唔記得啫，但係你人生大概邊個階段啊？譬如你幾多歲嘅時候發生過一件點樣嘅事，係啦，你大概記得個年份，甚至乎記得個月份嘅嘛，係啦，啊，即係譬如你分手啊，啊，你屋企有啲事啊，啊或者出國留學啊，呢啲對你個人嚟講係好重要嘅嘢。你大概會記得個日子㗎嘛，啊咁啊喺呢一啲嘢咧，我哋只要好似一啲坐標咁啊，係啦，你定到佢出嚟之後咧，咁然後咧就拍翻落去你嗰個嘅我哋叫做呢、這個叫做行運盤 ，OK 啊，通常用流年嚟到去計嘅，即係通常年頭就睇下我今年嘅行星嘅行運盤啊，即係大家講行運嗰個啊，其實係占星學嘅術語嚟嘅，係講緊嗰個嘅行星係。運行到去邊一個嘅位置，然後同你嘅本命盤嗰啲嘅行星咧，產生咗一個點樣嘅相位嚇，就會帶嚟某一個類型嘅係衝擊，或者係即係好會誘發咗某一啲嘅事情咧，係會容易發生咁樣。咁然後咧就用呢一樣嘢咧嚟到去。因為你出生個盤你唔確定啊嘛，但係你外邊嘅世界發生嘅事嘅年份同埋。日子你確定啊嘛，咁我就只要查翻喺你發生重大事件嘅嗰啲嘅日子，嗰個時候嘅星係行到邊個位，然後我就推算出嚟，即係話如果喺你嘅生命嘅即係嗰個時期發生嗰件事咧，我呢件事似係天王星四分相嘅嘅誘發嚟嘅喎，咁我就睇翻啦。嗱，如果喺1995年嘅三月，係啦，你發生嗰件事似係天王星同你本命盤嘅四分相嘅一個嘅係狀況嘅話，咁啊即係啦，我喺嗰陣時1995年嘅三月份嘅嗰粒天王星畫個90度落去，然後咧你個本命盤嘅天王星咧就應該係喺嗰個位啦。咁樣嗱，咁咧呢個咧係倒翻轉咁樣推出嚟嘅方法，我哋咧就將佢稱之為星盤校正。咁而但係當然啦，呢、這個方法咧亦都有呢個方法嘅問題嘅，係啦，即係首先嘅就係、是、不過呢個要講好耐啊，嚇，即係就佢首先嘅問題就係在於一個人嘅生命入邊佢發生嗰個所謂叫做重要嘅事咧，你喺唔同嘅階段。你係個定義會有啲唔同嘅，其實，所以你呢件事你幾時做呢？係啦，你永遠有個變數喺度，即係究竟我去 list out 譬如我生命入面十件最重要嘅事，我會 list 到邊十件呢？係我唔同階段做呢個練習，我 list 到嘅可能係唔同嘅，呢個係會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究竟嗰件事準確地係叫做幾時發生呢？嗱，你好明顯嘅，譬如我撞崩嗰個鼻咁樣，咁我年份、月份、日子就好清楚啫。但係譬如啦，我有段好糾結嘅感情關係咁樣，我糾結咗3年嘅。嗱，咁喂，你叫我由邊度嚟到去開始去講呢件事係發生喺由幾時開始呢？嗱，你就會比較難去講到一個好準確嘅日子啊。OK， 嗱，當然你話一個持續咗3年嘅糾結。都睇到嘢嘅，因為譬如我哋可以大概判斷到嗱，嗰3年應該就係、是，因為嗰啲譬如比較遠嘅星行一格就可能係要行成3年嘅。上次講過啦，啊呢一個嘅係啦嚇，咁所以啦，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你嗰個仍然都係遺留咗一個你要好準確地去講緊，即係你要尋求一種咁樣嘅準確性，而用咁樣嘅方法咧，其實又係會有一啲嘅問題嘅。OK 啊，然後再後一步咧就係、是、上位嘅容許度嘅問題啦啊，咁啊呢個我哋遲啲講上位嘅時候先再講啦。咁所以咧呢一個絕對唔係一個科學嘅方法，係啦，你揾唔同嘅占星師做，你喺你生命嘅唔同嘅階段去做，做出嚟嘅結果咧係極可能係唔同嘅。OK， 咁所以咧呢、这個係第二個方法啦嚇。喺、啊、如果你喺香港出世嘅話咧，係有第三個方法嘅。係啦，就係、是、去翻你出世嗰間醫院度，我自己都做過㗎，啊，就係、是、你要填，即係就做翻個申請，
OK， 做翻個申請，就係、是、你可以喺嗰間醫院嗰度去申請問翻你嘅嗰個準確嘅出生時間，係啦，究竟係幾多點？據說咧喺啲舊啲嘅出世紙嗰度咧係有寫嘅。係啦，咁但係如果新啲嗰啲咧，好似已經冇噶啦，咁咧你就可以去醫院嗰度咧嚟到去申請翻，啊要俾啲錢嘅，幾百蚊嘅啫，咁佢咧就會係查一輪之後咧就寄翻俾你咁樣，啊呢個係第三個方法，但係呢個方法咧同樣有呢個方法嘅問題，就係、是、呢、哦這個咧係我問過一啲做醫護嘅朋友噶啦，係啦，就係、是、究竟嗰個時間係點樣記錄出嚟嘅咧？又係人人都唔同嘅，碰啱睇下你係邊個醫生邊個護士嘅啫。OK， 即係究竟你計個出生嗱，大家即係如果你有少少醫學知識，你都會知道出世其實係一個可以 last 十個八個鐘嘅過程嚟嘅。OK， 即係究竟出生係怎樣的一回事？你喺醫學嘅定義上點樣先叫出完世呢？咁樣嚇，即係究竟你係計穿羊水嗰下，你係計？啊！即係喺你媽媽個肚中喺度，你媽媽痛緊啊，然後出下出唔到，出下出唔到，出咗少少縮翻入去啊，然後到個頭出曬，成個人出曬，剪臍帶嗰下，定還是係點樣先至叫做係你嘅一個準確嘅確定無誤嘅出生嘅時間呢？啊，咁咧啊就只可以咁講啦。唔同護士、唔同醫生嘅處理咧，係可以有成十幾分鐘嘅差距嘅。OK， 啊咁啊，係啦，即係譬如你生到出嚟有少少問題，係啦，即係醫生話唔可以剪臍帶住。OK， 咁 hold 住咗，咁你叫出咗世未呢？其實係啦，又或者甚至乎啊，有啲比較危急啲嘅狀況，即係你出咗世之後即刻要啊，即係要做一啲嘅急救嘅咁樣嚇，你都未識喊，未識自己唞氣嘅，要用儀器幫助嘅，咁嗰啲又叫唔叫出咗咧？係咪叫你自己嚇、啊，即係第一口氣啊，即係我哋叫做嚇、啊、人呢、這個。人有個希古希臘有個講法噶嘛，就係、是、人嚟到呢個世界第一下就係哭聲嚟噶嘛，所以人生係憂患嘅咁樣嚇。咁啊，由你第一下嘅喊聲開始係啦，定還是落剪臍帶嗰下係啦，跟住個護士先望一望個鐘，3:48咁樣，跟住先慢慢寫。咁究竟係邊個時間先叫最準呢？嗱，我講咁多，我想講嘅係其實咧，佢總有一個嘅模糊性喺度。係啦，總有一個模糊性喺度。而我覺得呢個亦係占星學有趣嘅地方。OK， 亦係有趣嘅地方，就係、是、佢總係容許一種你有一個嘅空間，你可以去探索一下啊，就係、是、究竟你嗰個所謂嘅喺你嘅本命盤上邊嗰、那個嘅出生嘅時間，究竟點？邊個你先至覺得係比較切合緊你嘅情況咧？但當然啦，呢個你冇辦法揾人做嘅，你一定係喺成個你自己學習同埋探索嘅過程嘅入邊咧，你係揾到越嚟越清楚嘅。OK， 嗱，咁呢個咧，我覺得點講咧？有神秘學色彩或者有玄學色彩嘅東西咧，都係有呢一種嘅好處喺度啊，所以譬如我之前有機會有同我聽我講過九型人格咁樣啦。九型人格如果我要欣賞佢作為一個好好嘅自我探索同埋成長嘅工具嘅話，其中一樣嘢我最欣賞佢嘅咧就係、是、你永遠冇辦法 OK 鐵口直斷你究竟係幾多型人 OK 啊，呢個就係我覺得九型人格厲害嘅地方啊，亦都係即係你可以做個 test。但你會發現你不同階段做又是那句啦，你不同的狀態做係啦，你做不同的機構出的 test 咧，出嚟個結果是不同的。OK， 你真的信個 test 就可以 test 到咩？啊，咁呢一個咧就係、是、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大家好似好迷戀一種咧，要好準確啊，要好似做 body check 咁樣，做嗰個驗身報告咁樣嚇，驗到出嚟鐵證無誤啦，我就係呢個型嘅咁樣嚇。咁即係你係要呢啲嘅，你唔好玩呢啲啦。OK 啊，你玩得呢啲咧，其實我覺得佢就係有一種你要有個空間去自我探索，就唔係有一個好即係鐵證如山咁樣，你一定係呢、這個，然後咧你就受得㗎啦。OK， 你反而你係要自己嘗試去到去探索佢嘅啊，所以我同學講九型人格，我會講一樣嘢就係、是、到最終 ，OK， 到最終嗱、啊，當然我哋標準嘅講法就係九個型你都會有曬啦。OK， 你可以走一個圈嘅啊，咁但係啦，到最終你呢個階段係啦，你需要探索嘅最主要嗰個型格係乜嘢咧？其實係你自己先知。
OK， 係你自己先知啊。如果你跟師傅嘅話啊，咁啊，通常玄學都係有呢一個嘅味道噶啦，神秘學嘅嘢都有呢個味道噶啦啊。師傅嘅傳統係重要嘅啊。你信師傅嘅話，咁師傅俾你嘅意見可能亦係可以做一個參考，但係到最終係啦，要落實喺你嘅生命入邊能夠發生真正嘅影響咧，其實都係要靠你自己啊，做呢個嘅印證。OK 啊，呢度講遠咗嘅。咁但係咧，都係一啲我哋講開呢啲類型嘅學問，需要去提醒大家啊嘅東西。好啦，我哋講翻土星啦。土星嘅神話故事咧，我喺希臘神話嘅課嘅頭兩節，其實係已經講過噶啦，花過唔少時間添。有啲同學應該有印象噶啦，就係我第一次講呢一個嘅吃子文化嘅心理原型啊嘛。然後第二次就講呢一個嘅世代矛盾嘅復和嘅可能啊嘛。咁啊 YouTube 上面有噶啦，大家如果忘記咗，自己揾翻嚟。去重温翻啦，嗰度會講得比較細緻一啲嘅。嗱，我今日只能夠略略咁樣提翻 ，OK， 略略咁樣提翻啊嗰個嘅故事啦。咁啊都要提一提嘅，因為下次講天王星咧都會去翻呢個故事噶啦。係啦，即係從前宇宙創始之初就係有大地之母蓋亞，然後有天空之父烏拉諾斯啊嘛。咁佢哋就烏拉諾斯咧就唔俾啲仔女出世咁樣嚇。咁係唔俾佢出生啊，直情係因為佢長期地喺度發生緊性行為啦嚇。咁啊，然後啦，到最喺呢個嘅蓋亞嘅體內啊，咁呢一個嘅就即係屈住個子宮嘅入邊啊，係啦，就屈住咗好多好多嘅係天神喺度啊嘛，就係叫泰坦神族啦啊，咁然後啦，到佢哋最細嘅啊最細嘅嗰個細仔就係今日嘅主角克羅諾斯啦啊，咁咧蓋亞咧就生咗把镰刀俾佢啊，咁所以咧呢一幅畫嘅入邊咧土星通常都係噶啦啊，如果你講克羅諾斯啊、撒頓啊呢一個嘅係土星的那個形象呢，很多時候都是揸住一把镰刀的揸住一把镰刀他呢就用那把镰刀呢就在烏拉即是他爸爸烏拉諾斯發生了性行為而他即真的射精那一刻呢他呢就將他是手起刀落閹割了是啦閹割了然後呢就所有泰坦神族呢就能夠在蓋亞的體內就來到他出生係啦，咁啊呢一個嘅天地就開始啦，亦都進入咗泰坦神族嘅管治呢個大地嘅時期啊。咁啊，天空之父咧，我先又彈咗上個天嗰度啦。咁下次講天王星，我哋呢一部分會講得仔細一啲。好啦，咁但係個故事跟住咧，就係去到係啦，當克羅諾斯掌權嘅時候，係啦，當佢係泰坦亦都係泰坦神族嘅領袖啦嚇。克羅諾斯帶領住泰坦神族嘅管治緊呢個地球嘅時候咧佢咧就重蹈咗佢爸爸嘅覆轍啦，係啦。當佢係後生仔嘅時候佢就係透過推翻佢嘅父親嚟到奪得呢個嘅位置。但係當佢成為一個嘅管治者嘅時候啦，佢就呢一個嘅係呢一個嘅重蹈佢父親上一代嘅業力啊 ，OK 嗱，所以土星點解係同業力有關，同我哋叫輪迴有關我啱啱都見到有上佛教嘅同學入咗嚟啊，咁所以大家呢個係可以對應落去佛教嘅業與輪迴嘅講法嘅，係啦，真係輪迴嚟嘅呢一個就係一代重複上一代嘅悲劇。係啦，一代重複上一代嘅業力，佢自己當初係透過革命、透過反叛嚟到去奪得權位，而當佢成為咗嗰個角色嘅時候啦，佢同時又去限制佢嘅下一代，咁佢嘅限制方式，之前講宙斯嘅故事嘅時候都有講過㗎啦，所以其實木星、土星、天王星咧係三爺孫嚟嘅。OK， 個即係由最外邊嗰粒天王星烏拉諾斯就係第一代，然後隔離嗰粒土星就係第二代克羅諾斯，然後再去到宙斯就係木星就係第三代咁呢一個係一個三代嘅故事嚟嘅咁然後啦，去到呢一個嘅克羅諾斯嘅時候，佢就係將佢啲仔女吞咗落肚嘛，係啦總共吞咗五個。全部一生出嚟啦，佢就害怕呢啲小朋友長大之後啦，就會好似佢當年一樣去推翻個父親，咁所以啦，我咪冇得繼續掌權咯。咁然後結果咧，佢咧就將五個都陸續吞曬落個肚嗰度，
全部吞曬佢啊！咁所以啦，土星咧亦都係有一個嘅形象咧，就係佢係一個智慧老人，但係佢係殘暴嘅啊，佢係會吃子嘅啊，佢係會扼殺下一代嘅啊，佢唔係俾機會你嘅，佢係好嚴厲咁樣啊嚟到吞吃咗你嘅啊！咁所以啦，好多時咧有幾幅名畫咧，都係克萊諾斯揸住把镰刀，然後就去。一個閹割的意象亦都係佢既閹割上一代，然後亦閹割下一代，係啦，就會將佢係吞噬咗啊，吞噬咗。咁、那個故事發展大家應該記得啦。咁啊，結果宙斯就係恨運兒啊嘛，啊就係嗰下佢阿媽覺得唔得啦，我要保護呢個小朋友啊，咁所以就將用嚿大石就欺騙咗。欺騙了個老公啊！咁克萊諾斯就照吞，就只係吞咗嚿石頭。咁結果宙斯就係被寄送去咗啲靈符仙女嗰度就養大咗佢啦。咁結果佢就係用嘔吐藥嚟欺騙克萊諾斯，就嘔翻曬佢啲兄弟姊妹出嚟。咁結果就奧林匹斯神就大戰泰坦神族啊！咁結果就奪得呢一個權位。嗱，大家記得我之前已經講過㗎啦。咁如果故事就係咁嘅話咧，係死路一條嘅，因為你咁宙斯點解唔係又會再陷入呢個輪迴咧？呢、這個故事點解唔係會再咁樣發展咧？點解啊呢一個嘅宙斯嘅管治，奧林匹斯神嘅管治能夠長治久安咧？我上即係如果大家去重温翻啦，我喺度冇今次個主題唔係呢個，因為我冇啊仔細講，就係、是。宙斯、奧林匹斯神代表住嘅就係佢哋有終止呢個業力嘅智慧啊嘛，而終止呢個業力嘅智慧就係佢必須要釋放克萊諾斯嘅 ，OK？ 佢哋係必須要同泰坦神族有一個和解嘅，讓到呢一個嘅老一輩 ，OK？ 仍然能夠佢需要讓位俾下一代，但係唔係透過咁樣嘅方式。OK 啊，讓佢坐翻喺一個最適當嘅位置啊，而唔係老人政治啊、太上皇剛正啊嗰一種啊，你讓佢安置翻啊喺一個嘅恰當嘅位置，承認佢嘅貢獻，感激佢嘅鍛鍊啊，呢個咧亦係我哋今日講土星能夠發揮最正面嘅質素。OK 啊，所以咧你可以嚟到去睇一睇啦啊，呢一個嘅係另一幅啊。另一幅就係、是、都係噶啦，即係一個老人家啊，揸住把鎗刀，然後去到好殘暴咁樣，去到傷害緊下一代啦啊！咁但係我之前都講過噶啦，呢、這、一個嘅意象，即係你覺得好恐怖咩？其實日日喺我哋嘅世界度發生緊啦啊！即係呢一個嘅上一代吞吃下一代啊嘅一個嘅形象啊，或者呢個嘅。係呢、這個嘅象徵啦、啊、其實佢只係好形象化咁樣將佢表達咗出嚟。喺華人社會呢個問題其實係更嚴重啦嚇。咁、啊、嗰兩次大家有好豐富嘅討論，我喺度唔重複啦。今日都係主要講翻土星，咁我都係去翻我最喜歡嘅呢一幅啦嚇、啊。OK 啊，呢、這個又叫撒頓啊嚇，即係我講過啦，喺羅馬拉丁名入邊，克萊諾斯就變為撒頓。咁所以土星而家今日個名就係叫 Saturn 啊嘛。啊咁啊，有啲人話即係土星外部有個光環啊，就係、是、好似。呢一個克羅諾斯嘅嗰一把鎗刀一樣啦，咁樣當然呢啲全部係巧合嚟嘅，或者你可以話係一種附和啦，啊即係附會啦，啊因為老實講，古人又點會又即係你冇天文望遠鏡啊？而家土星有光環，係我哋透過超大嘅倍數嘅天文望遠鏡，甚至乎係有太空船飛到去外太空嗰度啊，用嗰啲超高清嘅攝像機，你先能夠影到出嚟噶嘛？咁你唔通古人喺古希臘嘅時代已經係可以啊？即係因為克萊諾斯有把鎗刀，咁所以咧嗰粒星咧有個光環嘅，佢就係代表佢啦。咁樣梗係唔可能係咁啦。OK 阿 Marshall 話土文型。係啊，這個美少女戰士咧係另一個嘅可以講嘅主題嚟嘅、啊、其實你可以睇，你可以對翻，其實幾有趣㗎。你有冇發現啊？譬如火野麗嘅性格係點嘅咧？係比較即係衝動啦、啊、暴躁啦，反應係好即時啦，啊、即係佢係好即係會衝咗出去啊，啊係一種比較。烈女的性格嚟噶嘛，係啊，咁但係水野亞美係點嘅咧？水星啊，佢係讀書叻噶嘛，啊乖學生嚟噶嘛，當然佢冇咗 Hermes 嗰一種嘅狡詐嘅，但係佢一樣係足智多謀啦、冷靜啦，啊即係然後係學問知識係好多啦咁樣嚇，都係咁樣嘅形象嚟㗎。金星呢、這個嗰、那個叫咩啊？愛野美奈子啊，啊即係又係即係靚靚啦，啊好高雅咁樣啦，啊然後係
好多好迷人啦嚇咁樣嘅一種嘅狀態嚟噶嘛，係啦咁樣嚇，咁啊唔逐個講啦嚇，因為呢個真係另一個嘅。另一個嘅話題嚟嘅，啊咁啊，都同埋佢到後來已經有啲係啦嚇，即係去咗另一樣嘢啦，咁唔詳細講呢一個住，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咧繼續講翻好啦，講到去土星啦，好啦，咁嗱你對應落去個神話故事嘅嗰一度 ，OK， 對應個神話故事嘅嗰度，其實土星佢往往會代表住嘅係啲乜嘢咧？嗱你試諗下，點解克羅諾斯要吞噬佢嘅兒子呢？佢往往係代表住一種，佢有一個好深層嘅不安喺度，佢好害怕，佢當年佢當日係透過咁樣嘅暴力嘅方式、閹割嘅方式嚇嚟到去喺佢父親嘅手上奪取呢個政權嚇，奪取呢一個嘅係生存嘅嚇一個嘅係可能係啦，咁而啦佢自己做嘅呢啲嘢咧，就種下咗一個業力。所以大家係唔使驚，我之前講開放日講地獄嗰次，如果大家有聽嘅話，都有暗示過呢一樣嘢噶啦。當然嗰次係因為開放日，有啲嘢我唔方便講得太唔方便點得太明顯啊。OK 啊，即係究竟業力因果報應係咪真係要去到一個人做完壞事，然後有啲乜嘢報喺佢身上先係報應咧？定還是克羅諾斯嘅呢一種，因為佢當年做過嘅呢一樣嘢？佢就成世人都活喺一種不安全感嘅入邊 ，OK？ 然後佢喺佢嘅世界，喺佢嘅眼中，因為只有透過咁樣嘅方法，先能夠生存啊嘛，先能夠奪取到政權啊嘛，所以佢就會喺佢眼中，所有人都係佢威脅，所有無處不在嘅都係會係佢嘅敵人。我當年係咁樣做，而家呢啲所有人、所有細路都係會咁樣對我嚇，佢係活喺一種不安全感嘅入邊，永遠係一種防禦嘅心態嘅嗰一度。然後啦，就係人係會老嘅 ，OK？ 你終有俾呢個社會、俾呢個世代淘汰嘅一日嘅。你當年咁好打，但係拳怕少壯啊，所謂你總唔夠班後生打嘅啊。咁所以啦，你去到某啲位咧，就會有一種自卑嘅情結。OK 啊，防禦嘅心態、不安全感、自卑嘅情結啊，有一種嘅即係嗰啲死要面嘅嚇，嗰一種嘅老人家嘅嗰種嘅係權威嘅心態，同時佢亦都有一種嘅罪疚感，就係當年佢係透過咁樣嚟到對待佢嘅父親，所以佢有一種揮之不去嘅嚇一種嘅係罪疚嘅意識喺度啊，所以啦。呢一啲本身未就係一個業力咯，未就係一個報應咯，係啦，所以一啲做得壞事多嘅人嚇，而家喺香港最做壞事最多嗰啲係咩人？大家自己諗啦嚇，我都唔需要講得太明白嚇，即係除咗大家期望喺個法律制度喺個嚇，即係嗰啲嘅方式去到有一種嘅係報復之外嚇，當然嗰啲你要繼續爭取啦，嗰啲另一個問題啦嚇啊。你可以想象嘅，即係呢一班人究竟佢嘅心理係會點樣過嘅咧 ？OK 啊，我可以話俾你大家聽啊，我絕對相信呢一啲人啊，佢每日已經活喺地獄之中嘅。OK 嗱、啊，咁樣講我唔知係咪能夠令到大家有翻一絲嘅安慰啊？即係畢竟因為他人嘅受苦而感覺喜悦，呢件事係有啲古怪嘅。開放日嗰日嗰個 talk 嘅留言都有啲人講呢一樣嘢啊，咁但係即係如果你係期待所謂公義要得到伸張啊什麼嘅話，當然喺法律制度係一種方法，但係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大家聽，係啦，即係呢一啲人佢嘅日子一定唔好過 ，OK 啊，當然佢令到我哋好多人都唔好過，但係你以為佢真係啊捉住份糧高床軟枕可以好開心安享佢嘅啊人生咩？我只可以講呢一班人嘅報應係已經報緊㗎啦，並且陸續有啦，越爆只會越多。OK， 啊，佢哋嘅家庭啦，佢哋嘅親子關係啦，同佢嘅伴侶之間啦，啊，佢嘅不論喺工作中或是工作以外嘅一啲嘅時間啦，啊，佢所即係佢面對緊嘅嗰個世界，佢承受緊嘅精神壓力嚇，你行落條街，你都害怕俾人知道自己嘅呢個身份，出出入入嘅時候要遮遮掩掩、鬼鬼祟祟嚇，即係我哋啊陳獨秀有句詩啊，叫做行無愧作心常坦啊，即係就算我哋
即係你只要問心無愧啊，呢個去翻講儒家啦，會變咗嚇。你問心無愧，天地係有正氣。就算你面對呢啲邪惡嘅勢力嘅打擊，係啦，你身體你會受傷，但係你道氣嚇係唔會蝕嘅啊。行無愧作心常坦嘅下一句就係身處艱難氣若虹啊。啊，呢兩句詩長寶好中意用嘅，所以大家可能認識都係透過兩個紅詞意願啦嚇。但係其實出自陳獨秀嚇，即係你。即係一個人點樣能夠理直可以氣壯啊？你可以想象下一個人佢明知自己做埋咁多陰質嘢 ，OK？ 佢嘅人生會係點嘅咧 ？OK？ 啊，佢出到嚟，佢當然可以同你講一番政治正確嘅講法，我哋係嚴正執法、忠誠勇毅，佢可以講嗰啲。但係實際係點，大家心知肚明啊 ？OK？ 啊，實際係點，大家都知道係發生緊乜嘢事啦。啊，呢一班人嘅日子係一定唔好過啊！即係報應係現存嘅，我會話嗱、啊、土星。就係講呢樣嘢啦，我哋仍然係講緊土星啊，土星就係講呢一樣嘢啦。所以喺個神話故事嘅入邊，你會睇得到點解你會能夠諒解到嘅點解佢要用咁樣嘅方式嚟到去吞噬佢嘅下一代，係啦，即係佢嗰種嘅自我懷疑啦、唔安全啦、自卑啦、死要面啦、防禦心態啦，係啦，呢一個嘅係權力慾啦、揮之不去嘅罪惡感啦，啊呢啲等等全部作為一個複合體。OK， 咁你就會能夠係扣連得到，所以土星所坐落嘅特別係宮位啊嘅範疇咧，以上嘅嗰啲嘅關鍵字啊，就會好容易係你嘅生命嘅入邊，你喺嗰個生命嘅範疇啦嚇，會容易去經驗到嗰樣嘢對你嚟講係一件咁樣嘅事嚟嘅。OK， 即係你喺嗰個位，你會好容易有唔安全咯，你會好容易過度防衞咯，而其實背後你係自卑咯，啊，你又會透過啊，你又會死要面啦，啊，然後咧你咧又會有一種喺嗰度有一種深奧難解嘅罪惡感啦，啊，咁啊，甚至乎會有一種自我懲罰嘅傾向啦，啊，有一種嘅苦恨嘅啊烈士一樣嘅。啊嘅一種嘅好似還債咁啊，我哋叫做嗱，咁啊會容易去感覺 ，OK 啊，感覺嗰一樣嘢啊，而喺外顯行為嚟講，就會係容易會呈現拖延啦 ，OK 啊停滯啦，啊成日會喺容易會覺得好攰啦，係啦，一種困頓嘅感覺啊。然後當呢個成為一個循環嘅時候咧，會容易感覺一種我哋叫做沒完沒了嘅無奈感啊。啊，即係你會覺得啊，即係點解係咁嘅咧？即係啊，我再努力都冇用噶啦，佢就係一件咁樣嘅事嚟嘅。OK 嗱，所以我講咗咁多咧，你好容易係會覺得喂，咁土星好大鑊喎，我可唔可以唔要佢啊？又或者即係哎呀死啦，我土星係喺邊個宮啊？咁我嗰度咧，我一定死緊啊，係咪嗱？古老占星或者傳統占星咧，就好多時就會變咗咁樣講，係啦，佢係叫你壓抑某一個部分，然後啊咁，所以你唔緊要嘅，你睇翻你都木星都唔錯啊咁樣啊，咁啊土星咧就唔好要佢啦，唔好理會佢啊，佢係一粒差嘅星嚟嘅咁樣。咁但係我已經講過噶啦，人嘅生命嘅入邊係冇差嘅嘢嘅啊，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內在嘅某一個嘅原型嚟嘅，係啦，我哋係需要土星嘅呢一個嘅形象嘅啊，而所以我之前花咁多時間去講世代矛盾啦，呢一個嘅係子文化咧，喺呢度咧我就可以即係走捷徑啦 ，OK， 其實個答案土星喺我哋嘅生命中嘅一個積極正面嘅位置咧，其實已經喺嗰度我俾咗個答案出嚟㗎啦，就係我哋要懂得同我哋粒土星和解啊。OK 啊，簡單講嘅就係你要學習去睇到 ，OK， 即係同土星共存嘅方式係啦，甚至乎你要能夠善用你嘅土星能量嘅方式，就係你要同佢和解，你要睇到佢在你嘅生命之中是如何地扮演緊一個正面同埋善意嘅角色。雖然你仍然係會感到痛苦嘅，但係我好喜歡用一個比喻，就係土星就猶如你生命中一個好比較嚴厲嘅教師或者教練。OK， 佢教你嘅方法係你想學游水啊，
佢唔係同你講兩堂理論啊，然後我哋喺個兒童池度去實習下啊，有個水泡浮板俾你去梯下先啊，然後唔得啦，唔緊要，我哋上翻嚟唞下先，咁樣好鼓勵性，呢個完全唔係討薪嘅方式嚟。討薪嘅方式係你要學游水啊，一腳踢你落海 ，OK， 浸唔死上翻嚟飲，你會窒息嘅，你會飲到一肚水嘅。但是他是不会对你展现丝毫的怜悯，因为这个就是对你最好的方式。人是不见棺材不流眼泪，你是总，我们每一个人都总有不见棺材不流眼泪的范畴， OK， 我们在那个范畴就是要透过棺材透过流泪来到去成长的， OK。 而土星能够 guarantee 的是你只要通过到那个范畴，它能够保证你生命的回报是丰厚的，那个是生命最大的收获和成长，就能够在那个范畴来到去发生。所以呢，你以为木星才是扩张呢？你可以这样说，反过来说，土星是更大的扩张，因为木星那种的方式太 easy 了，太即怎么说呢，太开心了，太轻松了，太容易，太 lucky 了，一下得了了，这样它总是无风无浪，总是能够化险为夷。但是土星是倒翻转的，土星就是那个严厉的游水教练，它一定是一脚踢你落海， OK， 好，你现在浸不死了，浸不死， OK， 在脚上面绑两嚿醉丸， OK， 即是人家练跑那些沉你落去的，你继续跟我游， OK，喂，咁你咁你都浸唔死，你变游水高手㗎啦，有明唔明白啦？咁呢个过程系痛苦㗎，但系你就要明白一样嘢 ，OK？ 正如又系啦，旧年我又系开过个运动课俾啲同学嘅，喺DCA 班早点嘅时候，大家成日都会讲一样嘢，就系、是，喂，咁样做法，咁样做运动系喂好辛苦啊，好抢啊，可唔可以停一阵啊？咁但系大家都知道，你有基本嘅运动常识，你就会知道啦，你唔抢。你不流汗，你不喘气，咁即系咩意思啊？咪即系你揸紧流摊咯，咪即系做完等于冇做咯。你喺度仪式性咁样，我喐紧啊，我做紧运动啦，咁样啊。你唔气喘嘅，你唔流汗嘅，咁你边忽有锻炼效果啊？你要锻炼心肺，就系要你个心跳泵到上去啊嘛。咁你一定系感觉，哇个肺好似要爆开咁喎，你就会感觉你会唞唔到气喎，你会感觉流汗喎，咁你就系先有训练效果咯，系咪？你练肌肉，你做重训，你嘅肌肉唔系做到酸痛嘅 ，OK？ 不论你系练爆炸力还是系练持久力，你都一定系会有酸痛、有攰嘅感觉噶嘛 ，OK？ 你然後透過休息，透過食嘢，你先能夠讓個肌肉去生長噶嘛？你輕輕咁樣喐下咁樣 ，OK？ 你係好舒服啊，但係冇用咯 ，OK？ 你話係咪完全冇用？科學地講好過唔喐嘅，但係係冇用咯。土星一定唔接受咁樣嘅方式，係啊，土星就係唔夠再嚟 ，OK？ 攞條鞭喺後面，你唔做嘛？你係咪唔做？你唔做我懟冧你！即是这样的，这个就是土星的方式。然后呢，但是你要分清楚一样东西，很多人讲土星，你只扣连到，只想到他的痛苦。但是等于我问你了，我们练体能是为了什么？是不是为了痛苦？当然不是啦，也都不是自虐的。OK？ 你那种的辛苦是有目的的嘛，所以你要看土星的关键就是你和土星能不能够复活得到的关键，就是在于你能不能够看到你受的那些苦是为了什么的目的。这个就是最重要的一点。你练着跑的时候你当然是辛苦啦，但是我们不是为辛苦而辛苦嘛，你是即是你享受辛苦，你会享受那个过程的，这个不是心理变态，而是你知道，我体能越来越好了，我心肺功能越来越好了，你做完运动的回报就是你体型靓了，整个人呼吸顺畅，容光焕发，睡眠好了，以至于你整个人的情绪状态得到改善，这些就是他的回报，你不透过这样的方式你拿不到那样东西的嘛，明白吗？所以土星带给我们的痛苦并不是为痛苦而痛苦，越痛苦越好，而是你要知道，你要了解 ,OK? 然后你有意识地去选择承担那个痛苦，这个就是让它可以转化的方式
OK 啊，咁所以咧喺土星嘅範圍嘅入邊，你記住呢個比喻得噶啦，就好似做運動練體能啊，做操肌肉一樣，你一定痛嘅，一定辛苦嘅，但係唯有咁先至有效果。到而你睇得越透徹 ，OK， 其實你係爽嘅，你係越辛苦你就越爽。係啦，即係嗰種爆曬汗啊，啊嗰種嘅跑到氣來氣喘啊，然後你能夠坐低休息嘅時候，哇，真係正，人生真係美好啊！所以我成日都同同學講，其實你有什麼情緒問題啊、抑鬱啊嗰啲嗱，當然我唔係要將大家嘅呢啲類型嘅問題去 explain away 或者講得好容易啊，但係你真係去跑翻兩個圈。係啦，你坐翻低個感覺，呢個好多科學實證都講過㗎啦，係佢能夠令你嘅大腦去修正一啲你認知嘅偏差嘅，其實係係啦，咁嗰種嘅感覺咧，其實係正嘅噃。嗱，呢個就係土星嘅法則啦。OK， 好，睇下大家有啲人講嘢先，案底令你嘅人生更加精彩。唔回應啊，我哋猶如橄欖，唯有被粉碎先能夠釋放我哋嘅精華。你如果用啲嚇呢一個嘅係基督教啲嘅比喻嚟講嘅話係嘅，啊有個對聯噶嘛，係啦，有嗰個對聯叫做葡萄不碎難為酒，橄欖成渣似得油，係啦，即係呢個講即係你要讓葡萄酒，你就要踏碎啲葡萄噶嘛。啊！你係要係呢一個嘅係橄欖係就係要變成渣咁樣，你先能夠提煉出佢嘅精華噶嘛。啊！如果你係講緊一種品質嘅轉化咧，呢、這個比喻其實係幾好嘅。係啊，即係當你被壓成渣，你被粉碎嘅時候，嗰下你梗係會覺得痛苦啦。但係嗰個亦係讓你嘅生命可以轉化同埋昇華。啊！昇華呢個字咧，啲 Freudian 嗰啲好中意講嘅。啊！即係好似一種係一種品質嘅。佢本來係一個科學語言嚟嘅，大家讀過 chem 啊、化學嗰啲會講，即係昇華喺一個化學作用嚟講係咩意思？咁但係如果你對應落去生命嗰度講嘅話，就係佢讓你脫胎換骨啊，佢讓你嗰個境界有一種嘅超升啊。OK， 而記住呢一樣嘢唔係只係發生一次嘅，係啊，即係佢係喺你嘅生命中不斷地仍然可以。嗰、那個嚴厲教練就係你滿意啊，你覺得咁就夠啦，繼續啦。咁樣嚇，你覺得你做到咁你就會得到讚賞啊？唔夠啊，繼續，真係好嚴厲嘅一種咁樣嘅方式嚟嘅嚇。咁所以啦，你能夠同佢和解，能夠同佢嗰個所謂嘅係復和啊，就係一件咁樣嘅事啦。嗱，但係如果你去對抗佢，係啦，或者你係好唔喜歡佢，你就會好容易感覺，喂，點解成日都有個咁樣嘅人喺我咁樣隔離啊？即係佢可唔可以走啊？點解呢件事一再重複都係咁樣出現㗎？咁樣，因為你唔願意去面對佢啊嘛。咁然後久而久之啦，你就會喺嗰度變成一種習慣，就係會自我批判啦，啊，自我抹殺啦，你會好驚又做錯啦，啊，你就會用一種好即係好繃緊嘅方式，係啦。好嚴格咁樣嚟到去對待你自己，係啦，咁而個問題係嗰個師傅嘅功力係好高強噶嘛 ，OK， 佢對你嘅打擊咧，永遠係能夠正中要害嘅，即係當你已經好自滿啦，我呢度都其實做得唔錯啦，佢一睇就睇到你未夠好嘅地方喺邊度，係一睇就睇到你嘅弱點喺邊，佢就去追你嗰一度，咁然後你咪會。改咯，係咪？因為人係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噶嘛，人係好容易自滿噶嘛，人係好容易沾沾自喜噶嘛。嗱，當然我唔係講緊咁樣嘅人生態度就好應該嚇，我而家係講緊我哋嘅內在有唔同嘅部分啊。OK， 人你可以用完全另一個極端嘅方法嚟到去演繹嘅，就係唔係人生係好輕鬆。點解我咁嚴厲啊？我哋就用一種嚇遊戲吃喝玩樂嘅心情啊，遊戲人間咁樣，人生邊有困難嘅啫？你去到邊個問題都可以迎刃而解啊！呢個咪木星嘅法則咯。OK 啊，而佢全兩個都係你生命之中嘅部分嚟噶。你只要一邊唔要另一邊咧，你就係、是、都係嗰句啦。你係將佢撥咗入去陰影嘅嗰一度。OK 啊，而啲近代即係陰影心理學啊嗰啲都會有種講法，就係佢落咗去陰影咧，佢唔係唔喺度，但係佢會用一種更隱晦、更有力量嘅方式嚟到去介入你嘅生命，因為你唔願意面對佢，係啦，咁嗰種就係無意識嘅結果，咁然後你就會搞咗一啲更大鑊嘅嘢俾你自己啊，咁啊到時候嘅
到時候的難題就會變得更難啦。OK， 當然你要學永遠不遲的，啊這個就是生命的對我們的承諾嚟嘅。啊，你到時先學不是不得㗎，但係嗰份功課咪又再難做啲咯。啊，即係你啊這個就變咗係抽水教訓，大家拖功課不是不得㗎，你咪拖咯。你拖完之後你仲要做嘅，你拖完之後你再難做啲咁解啫嘛。OK， 啊，即係係咁樣嘅意思。啊，咁所以啦，係啦嚇，啊咁所以好多時候。就係嗰句啦，人咧永遠都係自由嘅，係啦，佢係需要透過嗰種嘅自我嘅實現啊，或者一種嘅用榮格嘅講法就係完成一個個體化嘅過程，佢先係能夠有一種真正嘅自由意志嘅，係啦，但係係啦，呢一樣嘢佢點樣能夠發生咧？佢係咪我坐喺度，我而家好自由啊咁樣？人又往往唔係咁嘅。人是往往是需要透過痛苦來學習的， 是逼到一個你不能選擇的地步， OK？ 啊，你是逼到入去絕境了，是的，你就能夠爆發你真正的潛能了，是的，否則的話呢，人是很多時是傾向於耽於日落啊，坐在那裡摁摁腳啊，然後舒服輕鬆就得啊，不會走出那個安舒區啊，這樣，啊，這個呢，我們是用這樣的方法，所以他是要求你苦修的，但是他同時也都 guarantee， 他保證承諾一個生命最大的收穫和最大的成長，這個呢，所以你說土星是吉定空呢，所有星都是吉星，而他作為一個吉星的方式，就是這樣，你厭棄拒絕抗拒你的土星，你就是抗拒你生命裡面最大的祝福收穫和成長的可能，Okay？ 啊，所以你要學會怎樣感激你生命中這個嚴厲的教練，你甚至乎你是要學習去體察他究竟教你什麼東西，直至到你願意真的去學那樣東西，否則的話你永遠只會經驗那些是痛苦咯，啊，你還在拖延咯，停滯咯，然後業力一再重複咯，okay？ 佛教講業力也都跟這個意義是相通的，是的，業力只能夠轉化，而轉化的關鍵嗰個 key 喺邊度啊？就係覺察。OK， 業力就係講緊無意識的運作啊嘛，輪迴就係講緊一個無意識運作的結果啊嘛，係啦，你冇不斷地重複，不斷地 loop， 不斷地 loop， 但係直至到你睇得到為什麼我要這樣，而我係自由嘅，我有得揀嘅。OK， 啊，當然外部世界嘅嘢唔會立即轉換嘅，但係境隨心轉。你看那件事的方式不同了，你本來感覺就是每天即整天無端端就會被人打身，但你現在，你明白了那件事，原來他打我是為我好，這樣喂，其實不用他打我，我自己來，我跑快一點，這樣，okay？ 你的辛苦都辛苦的，但是辛苦的意義轉換了，你是由被動的換為主動的，然後你能夠享受到那個的過程，並且你真的能夠得到那個過程給你的一種收穫，這種不是阿 Q 精神來的，即不是說我每天都被人強姦的了， 我學習去怎樣去享受它，既然我反抗不到，不是這樣的意思，即如果你聽得懂的話， OK，啊，大概就是這樣了，是的，好，剩下一點時間看看大家有沒有東西問一下了，下次我們就講天王星，天王星的神話故事未必講到很多，可能，我想想怎樣規劃，可能兩粒星一次我講，或者外行星可以講多些行運的東西，松子盤你是不是講緊合盤，即是兩個人的合盤的意思，如果是合盤的話，未就是將有幾個看法的，有幾個看法的，第一個看法就是兩個人的出生盤，兩個人的出生盤的合盤，那個做法就是，看兩次的，即譬如我，一個是 A 一個是 B， 第一次就是 A 在裡面而 B 在外面，okay？ 那我們就以 A 為中心，我們就看看對 A 來說 B 對他是一件怎樣的事，那你會看得到，然後就倒轉了，我們又看看 B 在裡面，
啊呢一個嘅喺入邊，然後咧就係、是、A 喺外邊，咁我哋咧就能夠睇得到對阿 B 嚟講 A 係點樣嘅一件事啊，咁咧就咧係即係咁樣嚟到去睇啊，咁呢個咧就係合盤嘅操作，然後咧。第三樣嘢可以睇咧，就係譬如你有一段關係，譬如你有一個好準確嘅時間，通常譬如我哋睇一段婚姻咁樣啊，咁你能夠準確到去講邊年邊月邊日幾多點啊，正式簽字結婚啊嗰一下啊，咁啊講得清楚嘅話咧，咁咧就用嗰個時間嚟起一個盤，係啦，咁嗰個盤就係邊個嘅咧，就唔係屬於一個人嘅，係屬於一段婚姻嘅啊。呢種方法咧喺事件占星學啊或者即係比較講多啲。行運啊、流年啊嗰啲嘅學派咧，就會係好強，就成日玩呢一啲嘢噶啦，係啦。以至於譬如你一間公司，即係你好似中國玄學嗰啲咁啊，啊，即係嗰種正式嘅，即係嗰個叫咩啊？剪彩啊，開張嗰個日子係啦，即係你嗰、那個有個扎個吉時咁樣啊，嗰、那個就係叫做嗰樣嘢嘅開始。係啦，咁都得嘅，一個國家你都可以為佢算嘅。但係當然啦，我之前都講過噶啦，又係會有嗰啲嘅問題。你究竟嗰樣嘢你用個時間係點計呢？即係譬如你香港咁樣，你係用1842年南京條約，咁但係嗰陣時唔包新界嘅喎，咁你九龍半島又唔包嘅喎，南京條約係啦，你用北京天，咁你係咪淨係睇香港島呢？係咪啊？咁你要睇埋啲咩？我睇喂大佬，我住九龍城嘅喎，咁我計咗去邊度啊？咁要睇北京天津條約啦，咁樣咁即係你咁樣咧就好古怪啊！嗰件事會變咗。定還是1997年7月1日咧咁樣啊，咁啊即係要有啲政治問題啦呢一個，咁啊係會有呢一類型嘅問題嘅，咁啊所以係咁。出身同現居地點唔同，出身同現居地點唔同，冇㗎，咁你未將你嘅出身嗰個地點入翻落去咯。係啦，一般嗰啲 app 都有呢個功能㗎啦，就係、是、你未去寫。即係你有得揀嗰個出生地噶嘛 ？OK 啊，通常咧嗱呢度咧就有唔同嘅講究，有唔同嘅專門啦，係啦，亦都牽涉到你嗰個嘅採納緊嘅星盤嘅劃分宮位嘅方法係邊一個嘅系統嗱，呢個係極又係另外一個極高深嘅占星學入邊嘅知識嚟嘅，我都唔算係好掌握到佢究竟講緊啲乜嘢，我只係知有呢一個類型嘅討論啫嚇、啊，一般嘅講法咧。點解要個出生地呢？最直接的影響就是個格林威治時間，係啦，即係你話我三點出世，咁如果你嘅三點係美國嘅三點，同埋香港嘅三點，同埋日本嘅三點，其實個時間係唔同噶嘛，所以你唔係要淨係知道三點，我係要知道你邊度嘅三點，我先能夠準確地去睇得翻嗰個星喺嗰一刻究竟係喺邊度。OK， 呢個係第一樣嘢啊。第二個咧，嗰、那個經緯度咧，有人話係要講究到越講究越好，因為佢有細微嘅差異。係啦，有細微嘅影響。格林威治時間都唔夠準，因為格林威治時間佢係用時區嚟到去計咧，佢都只係講緊，即係都係啦。佢同一個鐘就會撥咗入去，即係用時區嚟到去計。但係我喺呢個時區嘅最左同呢個時區嘅最右，大家知經緯度同埋時差係點嚟㗎啦？呢個係我唔知啊，小學嘅地理常識或者初中啦嚇啊，即係你喺嗰度嚟講咧，係會有個偏差喺度嘅，所以有啲人就覺得咧，嗰個經緯度咧係越準確就越好，係啦。咁但係今日嘅人就係啦，即係睇下你有幾講究啦。一啲專業啲嘅占星嘅 app 咧，或者嗰啲通常要俾錢買嘅 software 咧，就係能夠做到咁精準嘅，係啦，即係嗰個度數上佢係能夠好精準地能夠講到出嚟嘅。啊，咁但係我哋即係一般探究，而且你如果你已經知道你嘅出生時間係相對準確嘅話咧，其實又唔係真係咁大偏差嘅，除非你好多星宅界。OK， 咁你睇翻你個盤係好多星宅界，否則嘅話咧又唔使太在意嘅。OK， 嗱，如果都係差十分八分鐘咁樣嘅話 ，OK， 就係咁啦。好，咁啊，今次到呢度先啦。咁啊，呢一個係啦，下次講天王星啊，有問題嘅話係DM 我啦啊，咁啊好，今日到呢度啦，拜拜。